張嘅啫，呢個9張真係累死嘅。但係冇理由唔打啫。冇一定要你打，如果你係咁打啊嘛。或者你再唔覺意跌啲牌出嚟，等我哋冇咁驚睇到。咁早。我哋睇到冇咁驚嘅時候，就可能俾啲你。頭先話冇咁驚。頭先唔知係咪個個都睇到嘛？應該唔係，乜都睇唔到。咁所以佢而家咁驚。包係咪128啊？係。不能放棄，所以頭先佢話佢冇牌打，其實唔係冇。如果你局打，你局打就唔使。佢好明顯唔係局打打啦，咁你雞糊仲有糊結。佢係要叫糊。係咪15分鐘？陣間好快。我陣俾你睇我啲牌啊！你冇你東都唔使驚我啦，我都唔使包。我都唔想包，不過東都。乜嘢啊？我咁樣啊，我自己我唔驚你都揸住一隻東啊！你打咗幾次花係咯，係啊我咯東都驚喎。係啊包你唔使包啊！你去換咗嗱有9萬，我陣俾你睇啊嗱。攞翻嚟。唉，真係唔掂。啊傻傻地嘅喎，如果佢冇咗隻東，佢咪自己留住個東咯。我打。你搞埋啲咁嘅，但係咁我冇咁驚包啦，啫。都叫出衝。係咪爆棚啫係嘛？一頭你而家係咪單調啊？你唔好理佢啦。我點答你啊，媽咪？答你又話唔好講。我唔答得你嘅喎。